6388，我網上問你呢套包圍包唔包個碳纖頭蓋，你自己又話有嘅，嚟到又話冇，咩意思啊？湯水魚昆到過嚟，冇，老細唔使多激動先。我哋呢一套咧一貨嘅 NA 叉包圍咧大包嚇，要換埋呢個前檔咧，我哋標準價係6388，係冇錯嘅，絕對唔會錯嘅，係唔含呢個碳纖嘅頭蓋嘅。你自己睇下聊天記錄啊，我問你係咪有嘅，你自己話有㗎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溝通嘅問題嚇。咁我哋同事咧發俾你圖片，有呢個碳纖上邊啊，但係咧後尾你加我微信時候咧，我同你傾係話唔包呢個頭蓋嘅。前後槓呢套6380係呢套啊，嗰個頭蓋唔含喎，頭蓋係碳纖嚟，均碳嚟。我相信你咧，你都問過其他店家啊，呢套嘢咧，如果包埋個碳纖側面頭蓋咧，起碼要去12000蚊嘅，大家都好清楚。你理我問過啊！我而家山長水遠喺香港嚟到，大佬你自己網上話有嚟到又話冇，我俾埋訂金，你今日死同我死掂佢啊！你唔好激動，冇問題啊！我哋公司嘅出錯，呢個頭蓋我埋單。即係我哋打開門做生意咧，我相信我哋大陸嘅店家咧，遇到啲客數咧，蝕幾百蚊、1000蚊咧，都會冇問題幫佢處理好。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我哋咁一個頭蓋蝕5、6千蚊咧，我相信全國好多店家都唔一定做得到。啲錢買夠份，我哋一定會優化公司內部嘅溝通問題。去俾我哋客戶更好一個樣體驗。